我所以我咁講啊，嗱，你哋記住，啲錢咧就唔好擺喺香港銀行，我唔係針對任何銀行，所有香港銀行，你哋攞啲錢都攞翻出嚟，留翻少少零用錢，譬如啊夠三個月六個月，咁啲錢就擺喺海外，用曬之後咧再由海外調翻入嚟，就唔好擺喺香港。嗰啲樓咧有幾層樓咧。买紧啲吓，自己住就够噶啦，啊，就嗰啲唔好嗰啲可以买就卖鬼咗佢，啲钱咧摆喺海外。而家香港啊，过咗国安法之后啊，真系执行国安法5%至10% 嘅啫，但系佢可以两年之内，到香港变成同上海、变广州啊一模一样，咁嗰阵时你咩自由都冇晒。而家大陆啊，换唔到钱噶。你想啊？以前就話又嚟香港玩啊，又去澳門賭錢啊，而家根本已經完全停曬噶啦。所以呢啲嘢咧，大陸嗰啲嘢，佢一冇錢嗰陣時咧，就即刻改變政策噶啦。啊，或者又退咩運動啊，佢覺得唔啱。所以你老實講，將來香港啊嗰、那個防火牆搞防火牆，唔俾香港人旅行，唔俾你換錢，唔俾你匯錢出去，全部係可能嘅。我完全唔係誇張。我完全不是危言耸听，即是离下你们的，完全是可能，因为我就是细个看着上海就是这样失去自由的、啊、到今天的上海，他叫你讲什么就是讲什么，什么叫你不准讲你就不准讲、啊、就跟着、啊、你生活，除非你在拍共产党马屁，如果不是呢，你就变了连生活都有问题。好惨啊！而家唔系净系战，而家第一国两制就冇咗啦，而家根本一国一制，只不过喺度过渡时间，由一国两制变紧去一国一制，而家只不过过，我惨过估差唔多两年到啦，所以而家咧就唯一我哋嘅希望就系 Trump 赢咗连任，然后咧一路俾压力，好似叫阿蓬佩奥继续施压，一路到中共求饶为止。咁啊，蓬佩奥都讲咗啦，佢同香港站喺一齐，佢会逼中共即系放弃香港呢啲国安法呢件嘢，就俾翻香港双普选。呢、這个就系 Trump 同埋蓬佩奥嘅佢哋而家嘅目标。但我嘅要求咧，就系要求咧，如果长期为咗长期香港有和平有太平嘅话咧，我哋一定要有自决。个主权一定要归翻我哋香港嘅老百姓。你哋记住啊，中共咧，佢唔理人民嘅生活嘅，人民嘅所谓经济啊、生活水平嘅，佢最紧要集中佢权力。你又觉得佢好奇怪，点解做咁多嘢伤害自己咧？佢冇伤害自己，佢伤害人民，但系佢唔代表人民，佢自己上边嘅管理层个权可以集中就够噶啦。所以同边个嗌交，又同澳洲嗌交，同嗰个嗌交，佢就冇呢啲唔系主题嚟嘅。主题就佢就要，佢觉得佢嗰个权啊，嗰、那个在专制权受到影响，佢就会做呢啲咁嘅嘢。所以佢同我哋嘅目的唔一样，同美国目的唔一样。美国就摆经济要好，人民要生活要好，佢中共根本唔系。中国最紧要佢上边嘅权，咁讲到最后就系习近平嘅权，所以呢个完全个出发点唔一样。你即系一定要学睇佢系追求紧乜嘢，啊，其他嘅自由世界系追求紧乜嘢，唔系一件事嚟嘅。咁样系啦，佢梗系冇信心，佢觉得只有咁样做，只可以保住佢政权。如果唔系咧，分分钟俾人推翻。唔系佢日日都惊佢里边内边嘅政敌啊。在大陸的政敵多到不得了，因為他沒有一套合法的權力移交，他每天都是他還害怕那些人。你猜我們現在香港人很害怕，習近平比我們害怕1萬倍，他害怕再為人推翻他，因為在那些地方推翻了，一條命都沒有，家人的命都沒有，周邊的人和跟他賺食那些人都是沒有命的。你看看那時林彪一落嚟，四人幫俾人打到，跟佢哋揾食嗰啲人全部打到，玩完曬。所以佢呢個政權就係唔好啊！我哋自由世界就冇呢啲嘢嘅，換個總統冇乜大不了。但係佢喺大陸嗰度咧，換個領導人咧，就成班人就死咗啊！如果俾人拉落台嘅，你睇睇當日劉少奇啊，因為個文化大革命就係打到劉少奇之後，幾多人啊？講千萬人啊，講到。分分钟被人自杀啊咩呢样，咁啊林彪四人帮你一路睇到，跟住阿赵紫阳落台嗰阵
陣時咪搞出六四咯，全部都係呢啲係搶，即係所謂爭權啦，爭權奪，等爭權嘅結果嚟嘅。同印度要同印度買米，印度嗰啲米根本中國係唔啱食嘅，印度嗰啲米咧就好長條嘅，啊，而且咧冇乜營養嘅，因為嗰邊咧印度嗰邊咧佢一年咧成幾次嘅，成四次收割嘅，咁呢都唔啱咗，但係佢價錢平。咁中共而家其他中共佢買個量大啊嘛，今次你睇到水災啦，水災完跟住東北有風災，佢根本失收得好犀利，咁咪逼住就哎呀裏邊好唔掂啊！好似咩話嗰個咩大眾汽車啊，即係上海嗰個上海同大眾汽車最大嘅，全中國最大嗰間廠，而家停曬產，好大鑊，大鑊都不得。嗯。即係佢梗係話打中塊面啊，又話出口又點多咩都，全部都係假嘅，唔好信啦。同埋佢死咗幾多人啊？今次而家佢仲係好大鑊嘅，不過佢梗係乜都係假，唔準講出嚟。我成日都同佢哋通電話嘅，佢哋咧就俾中國瞞騙啦。佢仲以為拜登贏緊㗎，佢哋話：誒、哎、啊，搶都唔使㗎啦，都係拜登贏緊嘅。即係佢哋就俾中共嗰個宣傳啊，即係信曬中共嘅宣傳。冇辦法，而家佢就係、是、中共就係靠呢啲咁嘅宣傳。咁嗰啲老百姓佢哋知道咩？我你同佢講都冇意思啊，因為你我一把聲點同佢宣傳俾咧？咁佢咪用呢啲咁嘅辦法嚟唔俾嗰啲人民造反咯？啊，即係講中佢仲話做自己鬼咁威水啫，咪就係咯。如果你真係冇嘢，怕咩人講啫？即係話真係有問題啊嘛！即係用呢啲咁嘅手段，咪就係有問題咯。怕糊塗啊啲生意，我上海啲親戚嘅話，嗰啲所有鋪頭全部閂曬，根本最繁忙嘅地方，譬如恆山路啊、南京路啊，嗰啲鋪頭全部閂曬，邊度有生意啊？啲人而家有錢，大佬食飯都有困難啦，仲要買埋啲咁嘅奢侈品，冇曬噶啦，全部基本上玩完。嗰啲佢講嗰啲好嘅數字，全部係假嘅。咪呢咪正康話咪又係控制你，跟住數碼貨幣咪又係你控制你，佢就係控制曬你。基本上咧，你啲錢全部擺喺佢嗰度，佢唔俾你有外匯添。所以香港人而家揸住啲外匯啦，喺香港係非常之冒險，一定要攞佢丟出去。佢隨時停咗你，唔俾你換，乜嘢都做得出嘅。即佢就盯住你嗰啲美元啊，佢就食咗你啲美元啊嘛。咁你咪你換多啲佢，你如果全部揸住港紙有人民幣嗰啲咁嘅，佢美元咪去咗佢手度咯。唔係啊，而家只有即係大家等，咪啲錢咪調出去啦。我你唔好以為啦，你唔好以為你可能銀行唔係好多錢，可能得幾萬蚊都要調出去，千祈唔好留喺香港，夠你自己兩三個月使，每次再匯翻嚟。記住呢樣嘢，以當日嘅上海點解我？老豆可以走出嚟咧，好彩佢喺香港有少少錢喺度，所以我哋啲家人就出到嚟。我哋個族人啊，有成萬人嘅，淨係得我哋一家人走出嚟，因為係我喺香港嗰陣時，喺香港有少少錢，咁咪由上海走咗出嚟，好睇少啊！呢啲係事實嚟嘅。即係當日啊，你哋睇住啊，你記唔記得越南啊？越南點淪陷嘅？就知佢啲人要坐船過嚟，死咗大半人啦。嚟到香港，香港人收留咗佢幾十年，你記唔記得越南點樣淪陷？啲船民啊，好慘嘅，個船民喺中間啊，仲俾啲泰國嗰啲海盜啊，就所謂嘅即係業餘海盜咧，就打劫啊，搶嘢，就搶咗之後就殺咗推咗落海，嗰種慘法，唔好以為香港唔會發生。就睇住阿 Trump 贏，我就睇下 Trump 如果贏咗咧，一兩年之內，我哋香港一定有希望。